今晚我哋會講埋《綠野仙蹤》嘅下集。小朋友仲記唔記得上一集講到邊呢？上集講到 Dorothy 同佢嘅狗仔 Toto 俾龍捲風捲咗去一個叫奧茲國嘅神秘地方。佢喺路上面識咗3個新朋友：冇腦袋嘅稻草人、冇心嘅機械人同埋細膽嘅獅子。佢哋一行人加埋一隻狗，一路沿住黃磚路向翡翠城出發，希望奧茲大王可以幫到佢哋。依家我哋就聽下佢哋會發生乜嘢事啦。佢哋一行人喺黃磚路度越行越遠，一路上都好開心。突然之間，前面出現咗一大片花田，好多七彩顏色嘅花，紅色啦、橙色啦、粉紅色啦，好靚啊，而且仲好香添。哇，好靚啊！ Dorothy 忍唔住好開心咁大聲嗌。但係行下行下， Dorothy 開始覺得眼鼻越嚟越重，我覺得好眼瞓啊。獅子都開始搖下搖下，我都係啊，好眼瞓啊。Toto 周圍聞，開始好不安咁吠起上嚟啦。原來呢一片花田係西方壞女巫嘅陷阱啊！啲花香係有魔法噶，會令到人深深沉沉咁瞓着，仲永遠都唔會醒噶。Dorothy 同獅子喺呢個時候瞓低咗啦。稻草人好驚啊，急得團團亂轉，點算好呢？點算好呢？機械人都係啊，佢覺得個心口噗噗噗噗咁跳，但係明明佢係冇心噶喎。而喺呢個時候，南方好女巫 Glinda 喺好遠嘅地方施咗一個法術，就係將啲雪從天而降，解除咗啲花香味。Dorothy 同獅子慢慢就醒返啦。發生咗咩事啊？稻草人扶起佢哋，冇事啦，我哋要快啲走啦。佢哋繼續好努力咁行，終於翡翠城出現啦。成座翡翠城閃住綠色嘅光，好似一塊巨型嘅翡翠一樣。大門係翠綠色嘅，守門人就幫佢哋每一個人戴上一副深綠色嘅眼鏡。守門人同佢哋講，每一個入城嘅人都要戴噶，因為翡翠城嘅光芒太耀眼啦，你唔戴嘅話呢，會傷害你對眼睛噶。Dorothy 周圍望，心跳加速。我哋嚟到啦！奧茲大王係咪真可以幫到我返屋企呢？佢哋等咗好耐好耐，終於可以入去奧茲大王嘅宮殿入邊啦。係邊個夠膽嚟見我？一把好大嘅聲喺四方八面度傳嚟。Dorothy 嚇到震咗一震。我係 Dorothy 啊，我想返屋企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奧茲大王沉默咗一陣。我可以幫你哋嘅，但係你哋要幫我做咗一件事先。係咩事啊？就係去消滅西方壞女巫。Dorothy 聽完之後好擔心，佢能唔能夠做到呢？但係佢望一望稻草人、機械人同埋獅子，大家都點一點頭。好啊，我哋去試下。西方壞女巫一早就知道 Dorothy 佢哋嚟緊，佢於是派出咗一大班飛天猴子去捉佢哋啊！飛天猴子呼呼咁樣嚟到，就想將 Dorothy 同埋 Toto 捉走，帶返去女巫嘅城堡啦。西方壞女巫好得戚咁望住佢哋，哈哈哈！將你對紅色鞋交返出嚟啦！唔交！ Dorothy 好大力咁踩實對鞋，點都唔肯交出嚟。女巫好嬲，但係佢都唔夠膽直接搶，因為呢一對鞋係有魔法噶，夾硬搶嘅話反而會傷到自己。於是佢就困住咗佢哋一行人，每日都整蠱 Dorothy，想逼佢交返對鞋出嚟。
Dorothy 又驚又委屈，但係點樣都唔肯放棄。有一日，女巫點着咗一把火，想嚇 Dorothy。Dorothy 情急之下就拎起側邊一桶水潑向女巫。我溶啦！女巫大聲一嗌，然後就開始慢慢縮細，最後變成咗一灘水唔見咗啊！原來呢個西方壞女巫最驚嘅就係水啊！佢一掂到水就會融化噶啦。城堡入邊所有被女巫控制嘅人全部都重獲自由啦！大家好開心咁歡呼啊！佢哋返去翡翠城啦。佢哋想奧茲大王兌現佢嘅承諾，但係呢一次，Toto 好好奇咁周圍行咗去宮殿嘅一個角落頭，個鼻哥仔拱低咗一塊屏風，屏風後面竟然係一個好普通嘅老伯伯，佢對住一堆機器講嘢、撳掣、扭大聲。Dorothy 好震驚啊！佢話：奧茲大王？你就係奧茲大王？老伯伯好尷尬咁行出嚟，同佢哋講：對唔住啊，其實我係嚟自堪薩斯嘅普通人，我係冇魔法噶。大家都聽到呆咗啊！但係呢個假嘅奧茲大王拗一拗頭，諗一諗，就同佢哋講：雖然我冇真嘅魔法，但係我都可以試下幫你哋嘅。於是佢就喺稻草人個頭入邊放滿咗好多唔同嘅書本，同佢講：其實你一直都識得思考噶，你只需要相信你自己。另外，佢又喺機械人嘅心口度放咗一個心形嘅鐘。其實你一直都有感情噶，你嘅善良就係你嘅內心啦。另外，佢俾咗一支水獅子。呢一樽係一樽勇氣之水，你一路行過嚟，其實已經係好勇敢噶啦。呢三個朋友第一次真正咁相信自己。至於 Dorothy 呢，假嘅奧茲大王搖搖頭：對唔住啊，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幫到你返屋企啦。Dorothy 好失望啊，佢好想喊啊。就喺呢個時候，Glinda 再次出現啦。Dorothy， 其實你一直都有能力返屋企噶。吓？佢好困惑咁望住自己對腳，莫非係呢對鞋？係啊。Glinda 微笑望住 Dorothy， 同佢講：只要你用腳踭互相撞3下，心裏邊想住返屋企，你就可以返到去噶啦。Dorothy 擰轉頭望下佢嘅3位新朋友，稻草人、機械人同埋獅子，大家都眼濕濕。我唔捨得你哋啊。Dorothy 一邊流眼淚，一邊同佢哋講：我哋都唔捨得你噶，但係堪薩斯先係你嘅屋企啊。Dorothy 好用力咁攬住3個朋友仔，然後再攬實 Toto。眯埋眼，2隻腳踭輕輕咁撞咗3下。我好想返去堪薩斯屋企啊！我好想返去堪薩斯屋企啊！我好想返去堪薩斯屋企啊！當佢默念咗3次之後，突然之間有一陣旋風，然後 Dorothy， 你終於醒啦！Dorothy 慢慢咁擘大眼睛，哦，係嫲嫲啊，仲有叔叔啊，咦，係堪薩斯嘅農場啊，我返咗嚟屋企啦。Toto 撲去攬住 Dorothy， 搖住條尾不停咁吠，而 Dorothy 亦都好大力咁攬實嫲嫲同埋叔叔，一邊流眼淚一邊笑住咁講：我返到嚟啦，我終於返到嚟啦。小朋友，綠野仙蹤嘅故事講完啦。Dorothy 學識咗最重要嘅地方就係自己屋企。稻草人發現自己其實一直都係識得諗嘢嘅。
機械人呢，佢明白到自己一直都有一顆善良嘅心，而獅子亦都明白到克服恐懼就係真正嘅勇氣。聽完之後，你最鍾意邊一個角色呢？你覺得自己最似邊一個角色啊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如果你鍾意聽我講嘅故事，請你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晚安啦，小朋友，下次再見啦！